咁分享下我同雙福嘅關係啊。咁我記得喺2013年度啦，大概我就參與咗雙福嘅舉辦嘅短期宣教課程啦。咁當中咧，我都得到好大鼓勵嘅，係啦。咁亦都去學習到唔同嘅一啲喺職場裏邊啦，點樣去實踐啦咁咯。咁讀完呢個course 嘅時候咧，我都係喺辦公室裏邊咧建立咗一個辦公室小組啦，所謂 cell group 啦。咁我哋喺5間啦，都好感恩啦。附近有一間教會可以借到俾我哋咧，能夠係舉行呢啲小組活動啦。喺小組裏邊咧，我哋都有查經啊，彼此代禱啊，去分享一啲職場嘅掙扎啊。咁我哋可以彼此同行鼓勵，係一個好美好嘅一個小組嘅時間咯。亦都咧，我都係鼓勵一啲身邊嘅同事啦，一同帶佢哋咧，一同參與5間嘅一啲聚會啦，去聽一啲嘉賓嘅分享啊咁啦。咁亦都喺當中咧係講多一啲話題咧，可以去分享我哋嘅信仰啊，分享我哋嘅上帝點樣去幫助我哋啊咁咯。咁另外都去參與咗即係雙福有時去舉辦一啲課程嘅時候咧，我就幫佢哋去做靈命更新小組嘅組長啦。我都記得做咗2年嘅，係啦。咁當中咧，我都同一啲組員啦，同佢分享啊，一同去即係同佢哋喺職場裏邊同行啦，面對佢哋嘅掙扎。咁我自己都印象好深刻，唔單止去幫到一啲頂姊妹，亦都我自己都好得到好大嘅鼓勵，係啊。咁除此之外咧，我都好中意音樂啦，咁亦都好感恩咧。雙福喺有啲聚會啦，有啲畢業禮啦，我都參與喺敬拜隊嘅當中，咁同一班喺雙福認識嘅頂姊妹喺音樂上面啊一齊咧去敬拜主，咁都係好感恩嘅事情，係啦。咁除此之外咧，我都即係除咗受裝備之外啦，我亦都返到去教會裏邊咧，去同牧者啦，去一齊商討，去舉辦一啲主學啊，同職場嘅題目有關啊。咁亦都係舉辦一啲workshop 啊咁樣啦，去幫助一啲弟兄姊妹喺職場佢嘅一啲裝備啊，同佢哋一齊去思考一啲職場嘅倫理啊，工作上邊嘅困難啊，點樣去面對啊？咁呢啲好即係實質面對嘅問題係咯。咁雙福俾我係一個即係一個喺職場上面一個牧養上面嘅鼓勵同埋裝備啦，讓我能夠咧更加重視喺職場裏邊嘅實踐啦，同埋生命見證。咁我都喺特別喺45週年裏邊寄予雙福嘅事工啦，都求主咧大大使用雙福嘅事工，因為我都覺得喺呢個世代裏邊咧，我哋面對咧好大嘅挑戰啊！喺職場裏邊啦，無論你係初職啦，或者你做咗好耐工作，你都面對唔同嘅工作嘅挑戰，同埋環境嘅變遷，好多嘅價值觀、倫理嘅課題，我哋都要去思考，亦都要去實踐出嚟嘅。所以咧，我好懇切期望即係神大大使用雙福嘅事工。God is working 咧係雙福45週年嘅主題啦。咁亦都好多謝雙福嘅同工咧邀請我去創作呢首詩歌啦，同佢哋一齊去構思喎。咁 God is working 係咩意思咧？其實我哋都好想咧帶出咧上帝佢係設立嘅工作，到今日咧上帝仍然喺工作嘅裏邊喎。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要喺工作裏邊去發現上帝佢係王啦，佢同我哋同在啦，亦都咧我哋要喺工作裏邊咧去見證主啦，亦都去實踐宣教使命嘅喎。呢個我哋都覺得好重要，好想帶出。都想分享下呢個主題曲嘅一啲創作嘅經歷啦，同埋我係喺上帝裏邊一啲領受啦咁咯。咁當我去同雙福同工接觸嘅時候咧，知道佢哋喺呢一年會慶祝45週年啦，咁我覺得呢件事情係
好開心嘅事啊，因為咧我都同商福都係幾熟悉啦，亦都我都係商福嘅學員啦，咁所以好想同佢哋慶祝呢個大日子喎。咁當中咧嘅主題曲，佢哋邀請我去創作嘅時候，我當然義不容辭啦，亦都係欣然接受呢個邀請。咁啱嗰段時間咧，我就腳傷喎，咁都 work from home 啦，咁亦都有啲喺屋企嘅個人嘅時間啦，咁所以我就去接觸咗，去諗咗呢首歌主題曲嘅內容嘅時候咧，我開始思考啦。當然我都會係祈禱啊，去睇下上帝嘅帶領，我點樣去寫呢首主題曲啦。咁喺個過程裏邊都覺得都幾特別嘅，今次嘅一個創作嘅經歷。咁最記得咧，我哋第一次同同工去分享嘅時候咧，透過 Zoom 啦，咁啊攞晒一啲諗法啊，嗰首詩歌係快慢啊，希望嗰個感覺係點樣樣啊。咁之後咧，我自己咧就諗，就構思咗，跟住就好快就寫咗第一個版本喎。咁當好開心啦，即係當然係自己寫都覺得係寫得都 OK 嘅喎。咁啊，同商福同工去分享啦。咁一路傾嘅時候咧，就發覺咦，好似個方向啊，或者有啲用字啊，都希望想改變少少喎。咁啊，最初都即係所謂音樂人啦、創作人都會即係對於自己寫嘅嘢都覺得都係個方向都係係覺得自己嘅領受係正確噶啦。但係好感恩啦，喺個過程裏邊咧，我發覺上帝又喺度改變我啊，一路慢慢咁樣咧，係我哋咧一齊去傾啦。喺個過程裏邊咧，我都去學習放低自己啦。咁啊，同商福嘅同工一齊去思考嘅時候咧，一路諗嘅時候咧，我哋甚至出咗第二個版本、第三個，去到差唔多4、5個版本咧，去到一個版本嘅時候咧，我哋都覺得呢個我哋都覺得幾好喎，可以接受喎咁咯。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我都好感恩啦，能夠咧係都有一個經歷，同埋睇到上帝喺我哋裏邊咧去工作嘅喎。